香港街坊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中山市中心嘅石岐展悦光益灣啦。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同埋我哋嘅歡樂海岸啦。行路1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中山高鐵站，可以到達廣州、深圳、佛山，翻到香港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樓下咧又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咧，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咧都50分鐘，翻到廣州大橋咧30分鐘時間嘅。咁呢個屋苑咧佢有幾個優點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前邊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第二個優點咧佢又係南北通透嘅設計啦。去參觀一下我哋呢個佈局，咁呢邊咧到時交路咧，我哋可以封埋佢，做埋一個房間或者書房咧都可以嘅。同埋我哋呢個子母裝甲大門咧都係交路標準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 U 型嘅廚房咧，3鏡頭做晒埋俾你。我哋呢個全屋咧可以贈送家私家電俾你，揾 Andy 睇樓下。南北通透嘅設計非常之通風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咧而家參觀一下我哋嘅呢個設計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公共嘅衛生間，嗱呢邊咧係我哋其中嘅一間套房啦。我哋呢個 size 咧佢有一個優點咧就係3個套房嘅哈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兒童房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邊咧又係我哋其中嘅一間套房啦，帶埋明窗設計，3頂式光濕分離。咁呢邊咧最重要最中意嘅有一個優點咧就係我哋呢個複式嘅。咁2樓咧又係我哋套間嘅設計，望出去咧都係我哋園林嘅景觀，非常之舒服。同埋呢個 L 型嘅衣櫃亦都非常之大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有中意我哋呢個戶型嘅咧，可以下方 WhatsApp Andy 派專屬嘅 i8或者 Benz 從香港接你過嚟睇樓啦。